係《逃離海嘯》第2集，我係坐喺視角。我喺後面，我收集緊啲波波，我攞緊啲冇人要嘅嘢。狼咯，有啊，個狼喺我面前係個垃圾嚟啊 ！Nobody can stop me 咯，我而家係，除咗佢reload 嘅時間，唔係就 Nobody can stop me 咯。哇！嚇死啊！我帶住兩個勁嘢衝返嚟，然後前面個浪仲未走嘅，我一嘢撞埋，好彩我自己咁樣攞住個盾咁樣喺度攞住咁樣衝埋嚟。喂，我哋上船，我哋花旗攞木棍，我哋上船啦！少少啫，唔好多啫嘛，少少啫，係咪先？我攞去開嘢咩？一齊行啦，一齊行啦！你兩個人去打嘅有啲真係好多啊，因為keep 住開寶箱啦，反正就見到大嗰啲寶箱有可能出冰 block， 細嗰啲就你想開，細嗰啲就你想開就開。大嗰啲就開 bring block 啊！快啲開晒佢，趁而家冇人嚟。咩啊？你攞唔攞？你攞就即刻跑走，唔攞就繼續等，唔攞就繼續開住先。keep 住開啊！我一路開緊啊！8個幣。唔係最少開到10幾個嘅咩啲幣？有隻好嘅 bring block 喺最底。喂，過嚟幫我俾兩隻怪獸圍毆，最底。
該。喂，小心死亡啊！救開救開！開你！開！抗時咯！哇！神話喎喂！再唔拎就冇噶啦！出天體嘅機率係1%，出天體嘅機率係100%。你一隻手撳實，第二隻手喺度撳個 mon， 你就可以一路開一路打人嘅。cons 俾我開先啦。我盡量留低啲冰 block 俾你啊！啲 cons 你都唔用㗎啦。有隻勁冰 block， 攞唔攞？最抵。有人飲晒嚟啦！有人將啲冰 block 飲晒落嚟啊！嗰啲打人嗰啲冰 block 咧，超橋！有人將嗰啲飲晒落嚟，然之後喺度揼。我差2個幣就可以抽一次，222啊！係啊，我221啊！得222啊！抽期睇唔睇？過嚟。好，抽，明啦。得抽啦，睇下先。You have a good。唔知喎。我拎咗個咩啊？你攞落嚟俾我睇下。Lucky box 正啊 ，Lucky box。喂，我可以攞天體喎，睇嚟。唔係啊，我個名次係前100名啊，所以我可以攞個天體寶箱。正常嚟講。抽橋，夠鐘瞓覺啦。查拍橋。冇啦。各位，我哋今日嘅節目就到此完畢啦，拜拜。